大家好，我係阿 Gem 啊，喺度咧問一問大家，就係咧28歲轉咗4次工，咁咧算唔算轉得密啦？咁咧同埋大家有冇試過咧喺面試嗰陣時咧，俾面試官咧去質疑咧你個穩定性不高啊？有冇試過遇過呢個情況咧？有嘅話咧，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下即係呢方面嘅題目嘅。喺網上咧就睇到個 post 啊，咁咧佢嗰個一開始咧係一個幾好嘅引言，佢就咁講嘅就係咧，如果咧你仲未揾到自己嘅目標同埋方向啦，可能咧會經常轉工嘅，係啦，咁咧呢一個其實係好淺易嘅問題，但係咧係值得去深思呢樣嘢嘅。咁其實即係大家轉工係咪因為你自己唔係咁清楚自己個目標方向，定係話調翻轉你係好清楚自己個目標同埋方向，所以先係轉工咧？咁究竟咧係前者定係後者咧？你都即係大家可以去即係分享下嘅。嗱，咁咧就睇咗即係有一個 case 啊。咁啊其實事緣咧有一個即係女性咧嘅求職者啦，咁咧佢就即係今年咧28歲嘅，佢咧就即係出咗嚟社會做嘢啦，咁就即係前後咧就轉咗4份工。咁啊第一份工咧做咗1年啦，第二份工咧做咗1年10個月，咁啊第三份工咧做咗2年4個月，咁而第四份工咧就係現職呢一份咧做咗9個月。咁咧就佢因為咧佢最近咧同即係都頂唔順啊，即係頂唔順佢嗰個主管啦，咁啊即係所以就想去喺即係換工作嘅。咁佢即係咁當然啦，揾工咧佢呢排都有遇一啲面試嗰個情況。咁咧佢話咧試過咧有一間公司啦，都係同一個即係行業嚟嘅。咁啊俾面試官問啦，就係咧一直轉工啊。咁啊，即係對家咧就會覺得你穩定性不高啊。咁啊，個離職嘅原因係啲咩？點解會咁樣嘅？係啦，咁咧就佢即係而呢個事主咧，佢都話咧，即係佢都心諗就係，如果做得好地地嘅話，邊個想即係繼續轉啦？係啦，咁我諗呢一個咧，亦都係好多人嘅心聲嘅。坦白講，即係好地地邊個想轉啦？係咪先？即係有頭髮邊個想做癩痢啦？係咪？咁佢最後咧都即係去即係發文啦，都問下啲網友啦。佢都有個詢問就係話，如果咧遇到一啲咧唔適合嘅工作啊，大家都會去硬撐3至4年咧，即係或以上啦，定係話咧真係換個工作，即係常換工作啦，係咪真係唔係咁好啊？咁咧佢嗰個故事就係咁樣嘅。咁咧佢發咗文之後啦，咁啊其實就即係好多一啲嘅過來人啦，即係都會去俾翻一啲意見係，譬如話有啲就係話年輕嗰陣時咧冇方向咧，一直換工作咧，亦都好正常嘅。咁佢有一個網友就話：我自己都32歲啦，每份工咧都唔多過1年半嘅，咁啊唔同嘅職能啦，但係每次咧個待遇咧都有成長嘅。咁啊換工作咧就即係要咧知道咧就即係叫做捉緊咧嗰個方向啦，即係去再揾咧再走咧唔係問題嘅，係啦，即係有啲人話咁成日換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力咗有啲就話加油啦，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咁啊大家嘅情況咧都差唔多啊，咁啊揾到適合自己嘅咁啊更加重要啦。咁啊就有一啲咧就好好知道咧自己咧想要啲咩嘅。咁亦都有啲網友咧分享咧佢自己工作嘅次數係啦，即係鬥轉工鬥得多嘅。咁有一個 case 咧23歲，咁啊換咗5份工啦，每日咧都好似踩地雷咁樣嘅，佢係咁樣形容。咁啊第一份工咧3年4個月，第二份啦2年9個月，最近嗰份咧第三份咧就即係啱啱轉職啊，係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咧28。咁啊換咗5份工嘅，咁咧就亦都有一個咧個網友就話一直都轉工，而家咧即係公司咧就係即係24份啊，係啦，咁啊最長嗰份5年嘅，係啦，咁我唔知道呢度寫錯咩24，而家份工係第24份工，轉咗24份工咁犀利，係啦，咁唔知呢度寫錯定係咩啦？咁啊就嗱，最後咧亦都有一啲嘅網友啦，咁我估計佢可能都係啲可能做 HR 啊面試官，佢都話咧面試官或者一啲 line manager 啦，咁佢話咧面試官咧唔用一啲穩定性低嘅人咧係有理由嘅，咁啊因為咧
即係正常公司咧都會去訓練一啲人力啦，咁啊花時間啦、花錢啦，咁你經常轉工嘅話咧，會令到咧面試官咧評估嗰個效益咧，即係高，即係唔高啦，即係覺得佢嗰個效益好低啊。咁另外咧就係佢都話佢自己做即係面試官嗰陣時啦，認真思考到咧呢個人一個穩定性啊，亦都唔希望咧即係底下嘅人咧做到1-2年咧就走嘅。係啦，咁啊大致上咧成個嗰個內文咧就係會咁樣嘅。咁咧就嗱點解咧會抽咗呢一個法文咧同大家即係分享啦？嗱，坦白講啦，就係即係呢一個咧亦都唔係新鮮嘅話題。咁但係咧點解咧即係好多時咧即係久唔久咧都會出現咧就係成日都轉工啊。咁呢一度都講就係話即係可能因為即係未知道自己個方向啊、目標啊，而轉工啦，遇到一啲主管啊，即係夾唔到啊，轉工啊，即係或者有其他原因咧，成日都轉工咧，好似咧重複又重複咁樣去行嘅。咁其實咧，我想抽呢一樣嘢咧，就係我都想咧喺呢度咧去分享下咧，就係俾啲建議大家點樣咧，即係行少好多冤枉路。因為坦白講啊，即係你話作為求職者啦，即係如果公司又好，老闆又好，同事又好，咁邊個想即係轉工啫？係咪先？咁轉工你又要見工，咁啊又要重新去適應，全部都花時間嘅。咁呢啲時間全部都係成本嚟㗎嘛？係咪先？咁雖然你話青春無敵啫，咁你但係你轉得多啊，你自己咧都會即係你都會攰啊個人，係啦，你都會有厭倦嗰即係一刻嘅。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咧透過呢度咧，可以即係俾多少少即係我自己嘅經歷啦，或者一啲建議俾大家咧，就係咧即係盡量咧去減低呢樣嘢，因為你話咧完全冇可能發生就唔會噶啦。咁只不過就係我點樣咧去減低嗰個轉工嘅次數嘅。嗱，咁咧就我呢度咧，我講一講咧，其實就有3樣嘢啦，即係都大家可以去注意下嘅。嗱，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即係了解下，去問一問自己，其實你自己即係一啲老生常談問題，其實你自己目標係啲咩？你想要啲咩咧？咁咧嗱，通常咧你問我啱啱出嚟即係畢業啊做嘢嗰啲咧，都係比較即係闊啲嘅，即係個題目。譬如好似以前啱啱畢業咁樣啦，好多人問你想做啲咩啊？咁我好快答 sales 嘅，係啦。咁就或者可能咧以前咧再細個啲就係你的志願係啲咩啊？咁啊通常都係即係譬如我自己答啦嗰陣時，我會話我中意做老闆嘅，因為即係中意去管人嘅，中意話事嘅，係啦。咁我諗咧以前咧啱啱即係細個啊，或者即係啱啱畢業咧，都好多時咧都會比較叫做闊啲嘅個範疇。咁咧嗱，我呢度咧就我嗰陣時咧點樣去溝通咧？就係咧你要去諗一諗你自己嗰個性格係點樣，咁而咧同你有啲乜嘢工作咧係配合到你嗰個性格嘅，係啦。咁所以咧嗱，我嗰陣時咧點解我話去做 sales 啊？其實我都會睇返我自己性格，就係我自己中意對人啦，咁同埋咧中意去了解人，去聽人哋個故事，去中意接觸人。咁另外咧就係我嗰個性格關係啦，我好怕悶嘅，係啦，唔中意咧啲嘢好千篇一律，每日即係日復日都係做同一樣嘢啦。咁啊，同埋咧即係自己都好勝嘅，即係都想去揾多啲錢嘅，係啦。咁嗰陣時咧就會有呢啲咁嘅即係嘅形，你可以叫形容詞啦，或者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即係呢方面嘅原因啦。咁去問自己，咦，究竟有啲乜嘢去即係啱自己去做啊！咁嗰陣時咧就選擇咗 sales 呢樣嘢，因為我覺得 sales 咧係可以咧好配合到即係嗰個性格。咁所以咧，你問我咧，即係有啲人話點解即係唔係好知道自己個方向啊，或者個目標咧？其實亦都好正常嘅，因為你啱啱畢業點會咁快知道啦？咁亦都未話即係好真真正正出嚟呢個社會，即係打滾過，你都唔知個社會係點。你叫我諗方向點諗啫？係嘛？咁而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咧係可以咧，你做到咁即係做咗，即係出嚟打滾咗啦，儲咗一啲經驗，你慢慢咧就會知道一啲個方向。最緊要就係咧，你慢慢咧就會咧去感受到有邊啲你係中意，有邊啲你係唔中意，有邊啲係想做，有啲
邊啲唔想做。咁呢個咧，我覺得係要時間嗰個累積嘅，喺啲工作裏面咧浸入下，你會知嘅。咁但係咧 before that， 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就係咧了解下你自己個性格，你個性格係點先係啦。咁你個性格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好多時有啲係工作你都想配合你嘅性格。咁而頭先嗰啲嘅特質嘅話，原來阿 Jam 發現咗就係咧 sales 嗰邊咧係好啱自己喺度，所以 that's why 咧嗰陣時咧會揀一啲即係 sales 工作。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好緊要咧，就建議俾大家咧就係咧你要清楚你自己個性格係啲咩啫，再而求其次就要去了解下你自己個目標啊方向咁樣嘅。咁咧呢個第一點。咁另外第二點咧就係一啲叫做技術上多少少啦，就係咧你要咧識去做評估，識喺面試裏面咧即係問問題嘅，因為咧好多時咧成日都即係你會見到咧啲人咧離職原因，譬如呢個 case 為例咧就係話有啲可能咧對即係嗰個主管咧即係叫做受不了啦，佢話咁好明顯就係可能嘅主管有一啲嘅工作嘅模式啊，或者可能佢啲言行舉止令到呢個事主咧覺得唔舒服，覺得即係想轉嘅話，咁咧呢一啲咧你就要好識去問，譬如話如果你都好 concern 你同一個乜嘢僱主乜嘢嘅主管去合作嘅話，咁呢啲咧好典型咧就喺呢個面試裏面咧了解多少少，譬如話呢度公司嘅文化係點啊，個 working culture 嗰個工作嗰個 style 會係點啊，譬如呢度嗰個工作模式會係點啊，諸如此類去了解多少少，又甚至乎嘅亦都可以去即係了解一下，即係譬如咧個性格上啦，你會點樣去形容即係主管啊嘛，咁你咪可能有時如果可以去問下就話你點樣去形容呢一個 department head 啊，呢個主管啊，多啲咧要識問一個好問題 ，instead of 純粹淨係話即係經常即係問人工啊、福利啊嗰啲。記住呢啲唔係唔緊要，呢啲都重要嘅。但係咧，如果你個文化唔啱、主管唔夾、性格唔啱嘅話咧，俾幾多錢？即係你都好啦，你都唔會做得長嘅。所以咧，第二樣嘢好緊要咧，就係識去問問題，問一個好問題，好過咧一個好嘅答案嘅。呢個第二點啦。咁咧，最後一樣嘢咧就係直覺。咁咧就係嗰個 gut feeling 嘅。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個 channel 都知，我以前咧試過咧見一間電信公司咧，3個 interviewer 咧坐喺即係前面啦，好似咧一個即係好似人哋升職見 board 嗰啲，即係嗰個 meeting 咁樣嘅。咁成個過程咧好嚴肅、好緊張，即係會令到你咧覺得好唔舒服嘅。呢啲咧就係嗰個直覺。究竟你去見工、見呢份工、見個 HR、見個 hiring manager， 你嘅直覺你會點樣去形容咧？假如果你好快會覺得唔舒服啊，覺得即係同佢即係做嘢都會覺得好有 hard feeling 啊，或者你覺得即係總之你嘅形容詞咧唔係一啲 positive， 即係總之係即係你覺得都係一般啊麻麻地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嘅直覺話俾你知咧，將來你同呢間公司合作，同呢啲僱主合作咧，好大機會咧就有你形容嗰個形容詞嗰個氣氛啊，即係嗰個環境啊，就係會咁樣嘅。所以咧，相信你嘅直覺係 OK。咁咧大致上咧，今日咧想即係分享嘅嘢就差唔多啦。咁唔知大家對於即係嗰個叫做穩定性 stability 啦，同埋 jumpy 係啦，即係跳嚟跳去跳得好多嘅工作咧，有啲乜嘢嘅諗法？咁大家咧都可以即係去分享下你嗰個即係你即係諗到嘅嘢，或者有一啲嘢想問嘅話，亦都歡迎咧可以留言大家交流下嘅。咁咧今日咧個 video 就差唔多啦。咁下個 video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